要上巴士去緊神證嗰度花園，咁咧呢架巴士咁樣就6000蚊，我冇理解錯就應該係搭幾多次都係唔收錢嘅，總之你俾6000蚊就任搭啦。咁即係例如可能買完飛咁就去南怡島，咁之後再搭呢架巴士去小發國村啊，或者係神證花園啊，咁係超級唔抵嘅，你除翻開，但係就係好多人咯，即係如果你係遲上車，你就要好似佢哋咁樣企咯。咁好彩我就有個位，同埋咧呢度咧係冇乜隊形可以，即係你排隊好似冇隊形，即係啲人可以任意喺你前面定乜嘢，所以大家都盡量行前少少啦。到咗啦，呢度就係神證乜乜花園，直行就係啦。之後咧，我而家嚟到南怡島嚟呢度，差唔多要成個鐘咯。而家已經係5點半啦，即係尾班車係7點半，啱啱問咗，咁即係有2個鐘嘅時間喺度。同埋我今日勁癲咯，淨係食咗個飯團嚟呢度，我而家係好肚餓，但呢度係冇嘢食咯，係僻到咧，高原幾百里咧都係得呢啲遊客，仲要係唔多咯。同埋咧，呢度有陣嗰種樹木嘅香味，好大陣樹木嘅香氣味。買咗飛啦，咁就8000蚊，咁就可以入去啦。因為2條路其實我唔係好知邊條打邊條，同埋去邊咯。我諗哇，我要去嗰個吊橋，我見到條吊橋。嗦下好自然嘅味道咯，即係好清新咯。要嗦下咩天地靈氣，吸收天地靈氣。應該唔要㗎係嘛？唔要嘅，幾實淨幾實淨。唔係，等一陣。我因為原來啱啱未去到嗰個位，所以嗰個位好實淨。呢度係識喐嘅，即係會有微微嘅喐到。少少位高，所以盡量都係唔好望下面，好恐怖。但我又想睇下喎，我係嗰啲又驚高，但係又好好奇嗰啲人咯。突然間波勁多人咯，而家成條橋係喐得好，喐得好犀利咯，比啱啱有啲嚇到佢先。可以行上去睇下，好靚啊！有冇世外桃源 feel 啊？好有世外桃源 feel 啊！好靚啊！好，攞住腳架走天涯，好靚啊啲花！我想去涼亭影相啊，但係咧個涼亭都俾人霸咗咯，所以我放棄。好。再睇下有咩靚嘅地方先。我想講咧，我行下先發現我漏咗嗰個張腳架個袋，係啱啱凳好多張木凳嗰度地方咯。哎呀，好煩啊！好大頭蝦，成日都係咁。好靚，好得意啲樹。圓咕嚕，呢棵樹都好靚啊！呢度咧，如果呢度起咗好似聖誕樹啊！呢棵都好似聖誕樹啊！呢棵唔得啦，我決定要攞翻個袋先，冷靜啲。好彩冇貴重嘢啫，唔覺得好似攞少樣嘢咁啦。幾時先可以改下呢種大頭蝦嘅性格啊？你話咧？我唔記得邊度行過嚟，我呢度行過嚟嘅。哇！而家日落啊，完全係，我想問點解咁氣喘呢？因為呢度好多上路、斜路啊！咩叫上路？好多斜路啊！我覺得而家完全係練緊手臂，可能行完今日之後，手臂變得好結實啊！佢好凄涼啊！
俾我遺棄咗喺度。有啦，6蚊。哇，好污糟，完全忘記咗咯。因為呢度完全係大自然嘅地區，真係好清新。但係仲有一點，大自然多啲乜嘢呢？就係昆蟲，勁多蚊同埋不明嘅東西係咁黐落你啲腳度。我唔記得帶蚊拍水啊，完全失策。如果你哋嚟呢度呢，最好帶支蚊拍水啊！加上而家夏天呢，多蚊蟲啊！想講呢，黑到冇朋友啊！我部相機跌爛咗咯，極嚴重！你望下，我崩潰咗，佢係成部90度咁，成個鏡頭向下跌咯。啊，好心痛啊！我走啦。我而家喺神證花園搭到去清平站啦，之後呢，就而家去翻清涼里度轉車去翻明洞。其實已經7點半，但係個天仲係勁光，個天仲係勁藍咯。嗌咗一碗餃子麵啦，咁應該係呢間鋪頭嘅王牌嚟嘅。啲麵好好食，煮得啱啱好，唔太腍，總之係個口感啱啱好，好好食。同埋個湯咧好濃咯，佢可能有啲肉碎啦，同埋咩咧，我唔知，但係好香啊！成個湯底香到不得了。好辣啲泡水。而我記得咧，就係喺靚里村呢間大靚里村，咁一直行啦，未到嘅。之後你會見到明洞 Theatre 決爭，咁就係見到呢一間啦，咁就轉左手邊。咁之後咧，度有好多嘢食嘅，好多檔檔嘅嘢食。呢一檔係呢間，Hana Juice啊！買到啦，試下先。酸酸地咯，唔甜嘅，因為我自己係唔中意甜嘅嘢飲嘅。咁呢個係酸為主，我覺得幾開胃咯，幾好飲。同埋咧，最緊要呢個番石榴咧，係對皮膚好嘅，佢係抗氧化啦，仲有各種嘅功效，所以女仔飲下呢啲咧，其實都好嘅。所以大家嚟到明洞可以試下佢，有機會。行下咧，喺鋪頭有個人走出嚟啦，之後咧個鼻腫晒、黐晒布啦，隻眼都腫晒啦，即係成個都腫晒啦。之後我就以為係韓國人啦，但係佢講，點知佢講廣東話，唉，死火！我想行嗰度閂咗，點會閂咗嘅？而家10點零啫喎，咁早閂嘅咩？呢間叫做咩啊？樂天 Young Plaza 咁快閂嘅？你睇下黑晒咯成棟嘢，唉咁算啦，返屋企啊！